個鑊擺落個爐，撻着個火，差唔多半碗清水就得㗎啦。半碗清水，咁咧等佢啲水咧滾，啲水好容易滾嘅啫，差唔多㗎啦，即係會熱啊少少滾，咁啊將啲蜆洗乾淨佢，倒落去，乜都唔使落啊，唔使落鹽，淨係俾啲薑啊、葱啊，咁啊加落去。加咗落去之後，冚住個蓋，咁啊冇理佢啦。個蓋咧，個蓋冚住，等佢等佢咧一滾咗嗰陣時，咪開始嗰個殼開，你就浸啲酒落去，清酒又得，紹酒又得，白酒都得，鹽、油全部唔使落嘅。落咗酒之後，等佢再大滾，你就一路炒佢，啲抹開咗嗰啲咧就一路bắt出嚟，因為咧佢多咧唔會話一滾咧就混勻啊嘛，所以咧就要慢慢一路睇下嗰啲未開咧就俾佢煮一煮，煮到嬲尾掂啦，啲湯都倒埋出嚟，鹽都唔使落嘅，記得油又唔使落，已經好夠味㗎啦。呢邊咧就可以做第二樣嘢啦。一陣等佢滾起先嚟睇啦。